咪慢慢向，唔係側身，三出面啊，三出面，係啊，好啊，空住。停，唔好講住喺呢個圖。係，啱咗個字望翻個字先。捉住身後少少隻手。叉腰，叉腰。叉腰。應該36D 俾佢睇下。哇，好，扭多啲，36D。哇，係啦，呢個好唔錯。好啦，咁可以轉多少少啦，120嗰邊啦。係啦。對白啊，唔該，120。買架65嚟俾我得唔得？我哋結婚啦，好唔好？大聲啲！你拍邊度喎？佢問你問題啦，你答佢嘅喎。對白咧，你望翻佢呢邊喎。冇。你俾咗個溫柔我就得啦。好嘢。交俾我嗰個，而家揀咩？跟住點啊？跟住然後攞部電腦出嚟播，起碼都嗌翻3個字先啦，叫佢。大啲啊，唔該啫。一刻燦爛前要走，行走，碰到了彼此無知回頭，你講嗰啲咪得咯。無從解釋不可説，幫我睇隻戒指啊！係孫仔嗎？大家好。阿星係孫餅，阿星啊，大戒指啊，快啲影啊！唔好咁順攤啦，起碼叫佢倒下蠟啊，表下演啊。係啊，講幾句啦，食下蠟啊嘛。好應承起碼。佢但係我要考慮下。咁咪咯，要考慮下。追求定結啊！放住鏡頭先得㗎。係啊，手鬆出嚟啦！兩位都放鏡頭啊！俾多招人睇下先，一對新人。打第二個鏡頭。即係手唔該向前，多蘇你，好嘅，唔該俾全世界睇下。哇！咪咁都蘇到咩？手指向上啊！我影到就得㗎啦。咁樣。係啦。你嗰隻手唔係拖住嘅，拖住，而家係拖住捉住嘅。唉。挨埋啲啦，真係。哇！唔使攞埋扎花啦。我邊個車插花嚟？俾我玩翻嘢啊！收得咁密，我即係收得好密喎。好，跟住仲有咩未做啊？做一樣指定動作，你繼續啦。係咪做一樣嘢？做一個2秒啊！大家講啦。我同大家講句。係。佢老婆啦。跟住點啊？快大字先啦！係啦，快大字先啦，冇講其他嘢啦。啲手勢已經準備好啦。下面擺咗幾圍嘅今晚。啊咁。真係有得食啊嘛！要講翻幾句嘢嘅喎。都係講白色嘅。坐喺度埋沙發，邊間坐啊？沙發喺中間，你坐咩？做咩寫佢嚟？一個坐左，一個坐右。係啦，沙發喺中間。係啦，寫住個 pat pat。係啦。隻戒指擺喺度。你拖住佢隻手先睇到隻戒指㗎嘛？我中意世界盃。世界盃。望呢度先，係準備笑下，好。做記者發問。可唔可以兩個個頭埋啲啊？個心都可以埋啲㗎。唔該晒，1、2、3，唔該。兩位依邊。我幫我幅相啊！